你哋都唔中啊？有車喺對面，近埋啲啦。嗱，你睇下嗱，你避佢，佢就唔喐噶啦，佢就唔理你啊。你唔避佢咧，佢避你咯。呢個世界就係咁。我做喺個車 cam 啊，而家嚇放心。有車 cam， 晾住啊車 cam， 你做個架。哇！好安全啊！哇！乜嘢有隻狗想黐？掹住嘅呢個，唔使理佢啊，撞乖都係佢嘅事嘅啫嚇。喂啊！喂同你心嘅。咁佢撞衝埋嚟要自殺，佢都冇辦法㗎。我能夠做嘅就係哇！拍住。呢老豆呢啲細路有係啊，啲阿爸阿媽唔理。即係架車行得慢唔代表撞到冇事嘅，可以碌落。真係完全可以碌落車底車死㗎。好危險咯！我想講。因為呢條路上嘅車係冇車牌㗎嘛，啲人。痛咩啫？隻眼珠唔痛㗎。哎呀，你一個手機架嚟，咁啊點會痛啊？禮啊！呢個咩字嚟㗎？成咯。問號。回程好似長順啲。因為上車啊嘛。上次有幾多個快過你啊？係啊，喂，喐下車架啊！我有名嘅林波圖啊！得啊！哇！你逼都冇用啊，僆仔又唔係見唔到你。佢又唔係懶。係人哋唔知道你喺度先逼啫，佢都明明望住你啦，佢要話諗住攝過去，你逼佢有咩用啫？你老師嚟㗎，俾同理心好唔好？又唔關事喎，係逼嚟冇用啊嘛！佢唔係唔留意你，佢係留意你都諗住繼續行呢條路穿過你兩架車中間。佢會受驚啊！呢個小孩童。幾靚嘅，行下面啦，不過啲人。啊！呢個最多人嘅個位。喂，你擋住咗啊！阻住咗車 cam 啊！所以頂。其實佢哋喺嗰邊等咧，都係睇。係啊，邊有人會喺呢度行翻去？之後早啲就會。唔係，應該唔會行。而家呢個鐘數點會行啊？俾咗錢嘅喎，起碼39蚊嘅喎，少個半粒鐘係好笨嘅一件事咯。係。哇！呢隻唔係士多啤梨啊，呢隻係真係冰糖葫蘆啊，必都冇用啊！話俾你聽咁多人。有士多啤梨。掛上車添，呢扎肯定有排拖啊！繼續慢駛啦。明啦，時速。啲人都喺我面前都唔喐。所以咪繼續慢駛咯，冇用㗎。你逼到啲咩啫？佢哋上唔到車，避唔到。慢駛啦，繼續。小心啊！哇！你點啊？喐下停下。唔係啊，佢哋喺我前邊行過。你唔繼續行咧，啲車一路喺你前面過。快唔到啊！你睇下啲阿姑喺度推車嘅，邊有快邊有避啫？快少少貼住佢，俾啲壓力佢。啊，卡去右邊過去啦嚇，唔會有，卡去左邊過去。嗱，
你唔過，然後即刻有人行啦，加速，快唔到啊你，點解零嘅你個時速啊？即係幾百米。佢點解人哋嗰架快到你快唔到嘅？因為我停咗嘛，衝過去啦！我要起碼有少少平路先得嘛。咁熱睇嘅冇人先一個位嘅。做咩摁架車嚟諗住？我已經踩盡晒都唔得。踩盡晒都冇辦法啦。人哋話你大師啊嘛。試下放腳再踩上去。唔係啊，佢倒後嘅放佢。嗱，即刻加速咗啦，係咪啊？呢又掂喎，呢樣嘢又掂喎。踩空波啊！你嗰啲阿哥都忍唔住過你啊！要隨時咁逼逼啊！嗱，準備啊！嗱，呢啲未要逼你又唔逼，啱迎面嗰啲你唔使逼你又逼。睇翻啲嘅終於。踩空波踩壞人架車啊！空轉緊啊！嗰個摩打真係。